天下無敵第160天，出！哎呀，小包飛鏢果然係不同凡響。不過我都有嘢 show 俾你睇，睇住小吳輕功。哇！我嚟一個震波功先。你啲咁嘅震波神功簡直係雕蟲小技啦！等我表演我嘅排骨綿掌俾大家睇下啦！係，搞掂，幾犀利啊！我好滿意我嘅作品啊！哇，真係功夫之王，真係功夫之王啊！睇下，哎呀，成個雞蛋邊個偷咗我蛋嗰件衫？哦，就係你偷咗我隻蛋件衫。你知唔知我用咗3日3夜先搞成佢咁樣？你偷咗嚟喺度玩名，鬼知係你咁啊！你整下攞嚟呃人喎！我冇呃你啊，你騙子嚟啊！仲扁晒添，點算咧？扁晒啦！點解可以咁咧？我幫你吹翻轉。哇！真係好嘢啊！點解雞蛋嘅殼都俾你脱咗，得翻個衣？究竟你係點樣脱嘅咧？犀利咧！拉條拉鏈咪脱得出嚟咯，好易嘅啫。你以為除褲啊？係啊！你想唔想試俾你睇嗱？試俾你睇。好喎，我想知啊！只需要1斤丁，1斤丁，1斤丁，1子彈，就咁樣。我哋平時咧就咁打爛佢㗎，而家就唔好，而家小心啲，篤穿佢。保留個殼喺度先啊！好難嘅。每一手揸爛咗，哇！我喺度入，我記得佢問因為有啲陰力㗎。爆彈事件啊！係啊！我大佬驚對蛋已經好敏感㗎。係咪就呢條要好小心啊！就係呢條包得喺條褲度。好啦，跟住呢個步驟咧，要有啲內功嘅。我一彈開聲，我驚佢彈咗。喂，佢撞咗喺度。你知唔知喂？我本來諗緊啊，佢嗰個蛋唔好嘥攞嚟炒，但係而家咁樣，點解你吹得咁核突㗎，大佬 K？好難吹㗎，因為個窿好細啊，係嘛？多謝，我一陣咧就全部整晒。我哋呢個有大份要嚟整嘢食好嘛？唔好留翻啲，起碼都整蛋啫。起碼留翻嚟俾我食，我唔介意啊，你哋介意啫。跟住呢個步驟就係最關鍵㗎啦。嗱，就係將呢個咁嘅空嘅而家吉咗嘅蛋殼連埋件衫喺裏邊，係擺喺啲醋裏邊，我已經準備好啦。哦，全部浸佢幾日幾夜？為咗因為時間關係咧，其實我浸咗一隻咧已經有2日多啲㗎啦。有2日多啲嘅，已經係成咗型㗎啦，見唔見？同你手上嗰隻咧已經仲會甩剩少少。但係呢度仲有啲殼，呢邊仲黐咗啲殼喺度。啊呢邊。嗱，我而家浸隻送俾你啊，白姐。哎呀，真係得意啊！真係。咦？點解咁樣？你揾啲醋浸下佢咧，佢就嗰個殼就會甩咗出嚟嘅咧？嗬，真係。係因為咁解㗎。點解啊？只要將雞蛋浸喺醋裏面1、2日之後咧，雞蛋殼就會完全消失喎。因為雞蛋殼含有碳酸鈣，而醋係酸性嘅，會腐蝕碳酸鈣，所以雞蛋殼咧會溶喺醋入面。阿 V， 我識咗你咁耐，我第一日先發覺你塊面真係好似剝咗我個雞蛋。多謝。好啊！唔好咁啦，佢似我多啲。講我似我多啲。哇！真係扁晒啦！有仇啊！有仇咁點啊？我唔知啊。咁點啊？我有辦法。嗱，就咁樣拋下。咁咪越打越扁。唔會㗎，你睇下，你俾少時間我啦。拋翻隻雞蛋出嚟。拋下，嗱，係咪有翻少少？係喎，咁大力添喎，仲要係。佢真係得㗎。得㗎。拋嚟睇下。真係得㗎。係啊！點解？因為入邊有 air，咁佢出邊有 air。入邊有 air， 波鞋嚟㗎 air。係啊。我想問咧，係咪任何蛋都得㗎嚇？雞蛋啊，鴨蛋啊，或者西式嘅雞蛋啊？我諗有衣嘅蛋就得㗎啦。非常之過癮啊！既然咁過癮，即刻睇下一個大發現啦！